歡迎大家收睇最新一集嘅潮店樂園。咁我哋今日又嚟買 Supreme 嘢啦。買咩呢？每次入嚟行呢條樓梯都超有 feel 啊！側邊有啲好靚嘅 graffiti。好，到啦！呢度做緊聖誕優惠啊！大家快啲過嚟買嘢。睇下先啊！超多靚嘢，大家快啲嚟睇！哇，超靚啊！呢個袋我特登就係過嚟買呢個㗎。哇 ！B B 幫芭比抽扭蛋喎，幫芭比抽啊！抽個好啲嘅，睇下抽得到啊！哇 ！B B 你好犀利啊！一抽就抽中咗芭比想要嗰個啊！我睇到啊！講啦，開始啦！好啦，呢個就係嗰個袋啦，可以影一影工具。好，人哋要收工啦，所以盡快開埋扭蛋，拖住佢。要拍片，你乖，人哋收噶啦，你快啲。好嘅，可以唔使影嘅。哇 ！B B 幫我抽啊！我就係想要呢個捽碟盤啊，超靚啊！哇，好靚啊 ！B B 好犀利啊！好，俾 B B 睇。好得，你俾個電話我。你揸住啊！你揸住啊 B， 你揸住啊！睇下，好犀利喎！多謝 B B 幫我抽。好啦，走啦，拜拜。